冇事冇事冇事。細張咯，細張咯，細張嘛。係咪先到你一背望住你喺度攞波？我有個問題，如果即係背住佢啦，佢永遠想企我前面㗎嘛，我咪同佢爭腳搭前咧。因為如果你出嚟嗰步，我哋俾你嗰步係你出嚟嗰步就俾你啦。OK，我哋唔俾你，由你衝前，我哋俾你。如果佢衝前食咗我前面嘅話，咁我應該點咧？走側邊又唔得。頭先就打聲，我哋拉上邊，即係拉邊。係啊，佢唔跟你㗎嘛。係啊，佢唔跟你咪就空位咯。咁你叫自己人唔好上嚟啦，就攞幾位嚟。即係因為中間而家有嗰個，你諗出嚟嗰邊追咗，你咪好俾嗰邊嚟自己一個。你就佢側邊，就拉開啲冇乜行嘅側邊，佢移過嚟好咩都好。你想攞波咪指中間，或者俾你就衝上中間攞波咯。但係如果安永嘅咁，我咧攞住波。你講完之後，我去係㗎，你哋正常係講清先。我喺度俾，我喺度攞波，你係咁喺度傳得，我點俾你哋啫？我冇得俾你哋㗎。你話我頭先咪喐住身，唔好揼咗個身。你唔有一個中間，你咁樣背住咗，都幫你後邊㗎嘛。OK，你揸側少少望前，望兩邊望晒。你預人哋一波你就突擊攞個波走啦。你背住咗，就算俾到波，你轉身唔到啊。背住個波，望住個波，就算因為有陣時，譬如嗰啲頭先有時食咗中間嘅，或者 run 到中間嘅，咁我走翻側邊。係啊，即係唔好同人㗎咋。我踢波最前嗰個一入波一拉空兩樣嘢嘅啫，唔使同佢買齊。開白色你唔睇後咯，或者你唔想佢企低度咯，咁個波最唔得嘅，因為佢哋咁嘅佢啊嘛。我唔間住佢咧，因為我覺得前面嗰度都係出嚟想做嘅。但係我知道你而家同我試啊。我好中意空，我想俾你地波咁，你 hold 住到你。好老實講，呢樣嘢咪都係攝到我手。就算其實出到去出面嗰波你分大，你個人打斜少少嗰度，其實我即係如果你左腳嘅，我俾你左腳，如果你孭住但係我佢攝唔到出嚟，我任你揀咯。我俾完你之後，你想俾我咧？咁我先我通常會我知我上咯。你都射到轉身線。因為如果我見冇乜人喺附近，我就係啊，前鋒就係咁咯。但係阿 Elvin 衝就嚟嗰度，小龍頭嘅正前鋒就係因為小前鋒就咁簡單嘅啫，最前嗰個就咁簡單。
就係對付，因為你喺禁區啊嘛，你攞波上區有禁，喺禁區嗰度啊嘛，佢真係平常差咁多位㗎啦。係㗎。idea 啊 Phil 我哋都係啲嘢，因為賽事做咩啊 ？Brian， 冇事嗎 ？Brian， 你有冇事啊？因為我嚇我啊！係人係人要我哋咧，即係最前嗰3個人啦，其中之一個就中間嘅啦，另外側邊個仲跳緊，即係衝翻出嚟。你就要等自己中間嗰個攞到波嘅，走咗啊！走咗嘅。即係如果你想後面俾波，後面走唔到，你企到個球門啊嘛，咁有一個就喺度啦，咁中間人哋唔知有冇人啦，咁我哋應該如果我哋人，我哋會叫佢走咯，佢冇得俾佢攞㗎，佢一走，佢移開，你就走入去嗰位咯，咁你嗰個人站咪呢個人跟唔住你嘛，嗰個人走咗，咁咪攞咯。邊個講？你自己要波，你可以手指㗎嘛。因為頭先咧我見到香港打總教練做嘅嗰樣嘢咧，冇啊，就好難，好難，就算加到佢都扯咗個心。你哋出嚟攞波，後面出嚟攞波，你自己睇。幾時你咪走，你想走你想指左面嘅，咁咪指左。即係有時佢匿埋一邊，我唔知出邊個位啊。如果你同我講你指呢邊嘅，咁我俾咗啲嘢，你想打橫嗰波。因為有時候我睇唔到個後衞㗎嘛，即係我哋俾到個後衞，你睇到佢指左，你佢喐呢邊，你機喺佢後面指左邊指。因為我哋頭先有一個 up，第一個係後衞俾個波，我哋喺中間個波咁樣。如果俾喺側邊咧，即係俾喺當側邊呢度咧，咁本身落去嗰個可能會勁啦。係啊，咁我應該再走去邊啊？咁樣交叉嚟呢度，唔落嘅交叉，唔落我交叉嚟呢度，塞咗佢，就繼續喺中間禁區度等佢，應該話係褪後咯，褪後兩個。OK，你預約咧，唔好俾佢，要佢自己過，你預約俾佢食。即係拉開佢可以。係啊，你要佢俾波你嗰下咧，佢第一腳攞波。如果冇嗰個就佢唔俾你就唔好理。走開啦。係啊，你就唔好走入後面，唔好去到最，你就向後兩個，即係拉個後衞。等佢過咗第一個第二個都難講。你推甩咗人，你都可以做到。OK，即係如果佢推落去，過咗啦，咁終於全包㗎啦嘛。咁如果你企後咗個，咁佢咪踢出嚟，佢係即係射嗰啲，即係佢落到底先出嚟㗎嘛。但係如果你再我咁緊佢哋，個中堅冇太緊，我見一推佢一包，咁佢好容易爆到個份。但係如果爭兩個爭，即係追唔到。背住嗰個背住走嚟，永遠都唔會點轉身咯。你到後邊喎，我真係夾硬嚟，篤到嗰個你睇下，都篤到夾硬翻個波出嚟，一轉身就嚟啦。佢啲啊，可能咧嗰度救完啲物俾你啦，我再咁睇咁飄上翻去㗎嘛，即係點我攞唔到個球波咧？我真係冇力㗎上到，我知道救過後面之後冇晒。我就係諗過係咪太大膽？唔係係啱㗎，我平時都教得冇力，我哋就好難嗰啲人。我係好攰啊！知道在邊咁就係。因為有仔溝咩？下次唔嚟啦。
留翻俾你哋，留翻俾你哋。係啊，我講真㗎，我冇呃你。真係冇你。下個禮拜繼續，OK？總有一個禮拜過，呢度。